一齊睇下大家有幾千奇百錯。OK 嗱，咁呢條題目咧就係講緊 jogging， 即係做運動啦，同埋荷蒙激素咧點樣去翻呢個嘅血糖，即係 regulate 調節咁樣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呢個答案啦吓，你覺得有冇啲咩大問題咧吓？3秒。睇見咧就嬲嬲地啦，因為佢好明顯咧就係 Jam 9嘅，咩意思咧？嗱，佢好似識爆啦，佢好似嗰啲好常嘅嘢咧，但佢係完全攞唔到分嘅，呢個亦都係大部分咧常見嘅問題。喂，大佬啊，咩做運動 hungry 啊，哼乜鬼係 agree 啊 ？hungry 即係點咧？血糖啊，人哋問緊你個血糖高定低咧，佢唔鬼寫啊。第二樣嘢咩 liver 肝臟，肝咧係關事嘅，但係肝臟咧佢就冇話放荷蒙放激素，仲要放呢個叫 glucagon 胰高血糖素。喂，大佬係胰臟嘛 pancreas 乜肝乜鬼嘢，你翻去肝你，跟住咧最尾個血糖就高翻，高又點啫？去翻正常嘛 normal level 嘛。嗱，呢啲叫9唔搭8，仲要到阿媽都唔得，咁梗係冇分啦。嗱，唔單止交叉添，上升箭嘴點都唔夠推論。嗱，真正條題目答落去咧，你應該要寫到做運動係咩咧？嗱，例如就係 respiration 呼吸作用啦，咁啊俾嚿肌肉 muscle 去 contract 收縮啦，即係有能量啊嘛。然後咧就令到你嘅血糖低咗，咁所以咧 pancreas 胰臟咧就會出嚟幫拖，咁佢就用嘅動詞咧係叫 secrete 啦吓，即係我哋叫分泌啦。咁記住啦，考試要寫實一對，即係 insulin 胰島素分泌少咗 ，glucagon 胰高血糖素咧就多咗。咁所以呢度考試咧，你起碼要答得出咧佢哋一對，佢淨係寫一個，咁梗係冇分啦。最後佢哋兩個組合咧就令到個 liver 肝臟受到刺激，咁所以肝仔受到刺激之後咧就會幫手咧做翻糖化轉換，從而咧將個血糖咧升翻去 normal， 即係正常水平，咁咪完美滿分咯，咁咪4分咯。都唔知點解條友寫成咁嘅，就係 Jam 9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唔識嘅話咧，或者有想聽下其他題目咧，不妨喺下面 comment 咧睇下投稿，咁我哋咧就會即刻同大家拍佢，順便講下咧答題上嘅技巧啦。